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咧係講一講翻啦，我哋係買保險嘅時候啦，或者同大廈有關咧，喺保險事宜嘅時候咧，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大廈管理裏邊咧，其實保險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啦，因為佢其實唔單止咧係為咗個建築物業主或者租戶咧提供咗一個保障或者一個安全網，尤其是咧當喺有意外發生嘅時候咧，係會幫助啲業主啦去降低啲損失或者所帶嚟嘅影響。咁保險好多時咧個選擇咧就係由管理啦，同埋直接咧同個大廈安全性有關嘅，甚至乎嗰個穩定性啦。尤其是譬如上個禮拜打風咁樣，可能都會有機會咧引致到大廈咧會有啲損毀。所以我哋希望咧透過今次呢一個講座咧，可以幫大家咧喺管理大廈嘅時候咧，都留意翻其實有啲咩嘅保險產品可以幫我哋啦。如果我哋買咗保險嘅時候，有意外發生嘅時候，有啲咩要做啦？同埋咧，我哋喺管理大廈嘅時候咧，係點樣可以咧令到個大廈更加安全？咁我哋睇翻咧，如果大廈管理啦同埋相關嘅保險要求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分咗兩方面啦。第一咧，我就話去睇翻咧就係個建築物本身，即係換句話說咧，你嗰座大廈本身裏邊嗰啲嘅物料啦，譬如話係個牆啊，你啲管理嘅設施啊咁樣，咁嗰個係屬於建築物本身嘅。咁另外第二個咧就係睇翻個業主啦。作為業主嘅時候啦，你個單位嘅擁有人啦，同時間咧其實亦都係咧個大廈嘅擁有人嚟嘅，咁都有機會咧面對一啲風險。咁管理公司去幫手去管理個大廈嘅時候咧，其實喺法律上邊咧，佢都有責任咧，要去好好咁樣管佢個大廈，甚至乎咧喺大廈公契咧都賦予管理公司咧一啲嘅責任。咁喺租戶上面啦，咁我租個單位翻嚟，或者係我租嗰個嘅鋪頭翻嚟咁樣，大廈下邊嘅，咁係咪冇責任咧？其實都唔係嘅。喺租戶嘅話咧，其實都會有機會咧喺去用個鋪頭嘅時候咧，引致到咧有其他嘅責任。咁有啲咩保險產品可以幫到我哋去協助我哋去減低嘅損失呢？咁我分咗幾方面嘅。第一咧，我今日會介紹一下關於財產保險啦。第二咧就會介紹一個公眾責任保險啦。第三咧就係個僱員補償保險。因為喺大廈裏邊咧都會有管理員啊，或者其他人士咧、清潔公司啊，會幫我哋手咧去做管理嘅。咁我哋作為僱主嘅話咧，都要幫嗰啲嘅員工啦去購買翻個保險。咁第四咧就係大廈少不免咧都有機會咧，有時有啲維修啊要做翻，咁我都會介紹一下咧工程嘅保險嘅。咁首先講翻財產保險啦，其實財產保險係保啲咩嘅咧？財產保險即係我哋有時講嘅火險啊，或者一啲財物全險啦。咁其實喺大廈公共嘅產業裏邊咧，火險啦或者其他受保嘅風險咧，都會引致到損失。咁所以咧喺投保人啦，即係個管理公司或者業主立案法團啦，咁佢都可以要求保險公司咧，如果佢買咗呢個財產保險嘅時候咧，作出一個離償。咁裏面保嘅嘢包括啲咩咧？最常見因為風災啦、颱風，我諗係香港我哋比較常見到嘅意外啦。咁好彩咧，上個禮拜打風咧，其實今次對香港嚟講咧就冇造成好多嘅損毀。水災啦，如果大家仲記得喺我哋上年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有個100年一遇嘅水災啦，黃大仙大廈即係嗰度都浸到濕晒啦啲鋪頭。咁或者一啲惡意嘅破壞啦，咁呢啲都係一個財產保險本身保嘅嘢嚟嘅。咁財產保險裏邊咧，我哋可以分咗為3方面，我哋會有個保障嘅，包括咗咧係財產保險裏邊咧係個建築物保險啦、設備啦同埋設施嘅保險。咁分咗3位，建築物保險咧就係保翻我哋本身大廈嘅結構啦，即係外牆啊、窗啊、天台啊咁樣，係個建築物本身，所以其實係同個業主咧係有個直接嘅關係啊。咁我哋裏面因為火災、爆炸、一啲自然災害啦、地震啊、洪水啊、颱風啊，甚至乎盜竊啦，或者一啲惡意破壞嘅原因咧，招致到嘅建築物嘅損毀。舉個例子，可能係喺個更亭嘅時候，裏邊管理員嗰度啲物品俾人偷咗喎，有啲嘅或者調翻轉嗰個對講機咧駁上去住戶嗰度俾人整爛咗喎。咁呢一啲咧都係呢一張保險裏邊咧係保障嘅。咁保單嘅金額點樣買咧？應該要買幾大先至足夠咧？咁通常咧，一般我哋咧就根據翻咧建築物，如果你嗰個建築物損毀咗啦，要重新起翻啦，或者重新買翻啦，重建嘅時候價值咧嚟做一個評估嘅。
因為你其實買個保險嘅金額越大咧，當然相對地咧嗰個保費就越貴。咁亦都唔係話買得大係咪賠多啲咧？就唔係啊，我哋都係賠翻咧嗰個物品嘅價值嘅啫。咁所以咧，你用翻就係考慮翻個建築材料啦、人工啦，佢裏邊嘅成本咧去買咧就已經足夠噶啦。咁另外第二方面咧就係一個設備同埋設施嘅保險啦。咁呢個咧就係裏邊去補翻咧，就係話嗰啲嘅空調嘅設備啊、電梯啦、消防設備啦、供電嘅系統啦，同埋一啲排水系統。因為電梯咧確實個維修費咧其實係幾昂貴嘅，有時咧未必一定係話有個打風咁樣整到，可能調翻轉其中有一個單位嘅業戶屋企發生火燭。消防員救嘅時候，啲水落咗去個 lift 槽度，你升唔切架 lift 上去啊！咁有機會咧電梯損毀，有時動輒咧可能整架 lift 嘅話咧都要過百萬，咁所以呢一個保險咧就幫到你啦。今日第二個保險產品我去介紹嘅咧就係個公眾責任保險嘅保障範圍啦。咁呢份保險叫公眾責任保險，保啲咩嘅咧？嗱，頭先嗰個咧就係保障翻個業戶本身或者個業主立案法團本身大廈裏邊咧嘅設備嚟嘅。咁呢個公眾責任保險咧就係保翻一啲咧個保護啦，即係個業主立案法團啦或者管理公司啦，針住喺嗰個保單年度。一般咧喺公眾責任保險嘅保單年度咧就係1年嘅。咁每一年咧要去續保嘅，咁一嗰個年度裏邊咧發生嘅意外咧而承擔咧嘅法律責任。咁裏邊咧保障有3方面，第一咧就係話個人身傷亡，即係換句話説有人受傷啦。舉個例子，可能喺大廈嘅大堂去跣親，啱啱清潔姐姐咧就拖完笪地，都唔記得用乾布抹咗，咁跟住咧就有人跣親啦，咁又唔記得擺不小心地滑牌咁樣。咁可能有機會咧，係做業主咧，或者係個管理公司或者清潔公司咧，都有機會咧係引申到一啲法律責任。咁有人身傷亡嘅話，我哋會係將保單保障得到啦。另外咧，第三咧就係個第三者嘅財物損失。呢個第三者嘅財物損失嘅話咧，其實係講緊咧就係人哋嘅，即係唔係業主立案法團或者管理公司自己本身，人哋第三方係引致到嘅財物損失。另外咧，除此之外咧，更加重要咧就係保障埋咧個訴訟費用。訴訟費用係咩嚟嘅咧？即係打官司嘅時候咧，你可能要委聘律師去幫你去辯護啦，或者對方亦都會經律師嚟索償啦。嗰個訟費嘅律師費咧，都係呢一張保單裏邊咧可以涵蓋到嘅。因為有時咧有啲細嘅 case 咧，可能真係妹仔大過主人婆，個律師費咧仲貴過嗰個損失，所以咧其實呢一個訴訟嘅費用嚟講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喺第三者嘅責任保險裏邊。咁同更加重要嘅就係咧，根據翻建築物管理條例香港法例第344章第28嘅第1條咧，係規定咗咧，佢對法團咧係喺法律上面係有責任咧，要去買一個第三者嘅風險保險。呢個係法例嘅要求嚟嘅。咁佢訂立咗一定要去買翻一個第三者嘅風險保險啦，同埋投保嘅範圍要啲乜嘢啦。就住每一宗事故裏邊，我最低最少要買個數額係幾多啦？甚至乎你有責任要通知業主啦，或者咧保持一個保單咧係有效性。即係換句話説咧，呢張保單唔可以唔記得續保嘅，係要早啲去續保。同埋咧，亦都會要求翻咧有個即係有一個嘅通知書擺翻喺法團度嘅。咁另外咧，法團咧亦都對第三者嘅索償提出申索嘅時候咧，你係有責任咧要去提出回應嘅。咁買嘅時候法例規定係幾多咧？就住每一宗事故裏邊咧，最低要買嘅數額咧就係第三者風險要求就係單一嘅事故，即係每一件嘅意外咧，你需要買嘅話咧，係就如果有人死亡或者受傷啦，或者兩樣加埋嘅時候咧，投保額咧係唔少過1000萬嘅。即係換句話說，我可以買2000萬、3000萬，但係最少都要買1000萬嘅人身傷亡嘅保障。喺法例上面咧就冇規定咧要去對財物損失咧，啲第三者嘅財物損失咧係一定要買保險嘅。但係對於人身傷亡嘅話咧，咁係一定要買保險嘅。但係一般保單出嘅時候咧，其實基本上人身傷亡再加財物損失咧都會包括喺裏邊嘅啦。咁頭先講啦，係有責任要通知業主啦。咁保險公司咧就會向法團咧發出個保險單嘅，所以記得買完之後咧問翻你嘅 agent 啦，或者你嘅代理人啦，去攞翻一張保險單。
咁保險單嘅時候咧，同時亦都會有個保險嘅通告，喺裏邊都列清楚咧，你係邊間保險公司啦，有效嘅日期係幾時啦，保額係幾大啦咁樣。咁但係法團咧係有責任咧，要係展示呢一個保險通告要貼出嚟嘅，即係你攞個相架鑲起佢又好，都冇問題嘅，但係都要擺出嚟嘅。咁另外咧，亦都要第三者法團去買第三者保險嘅時候咧，管委會咧個秘書咧，亦都係保單之後訂立之後咧28日之內，要去住土地註冊處咧指明嘅文件咧，去將個保險公司嘅名啦、地址啦同埋涵蓋嘅範圍咧，俾翻通知翻咧土地註冊處嘅業主咧，亦都喺一個合理嘅時間裏邊咧，佢可以問法團去攞翻份保險單同埋保費嘅收據。咁業主因為都有負責係即係交管理費㗎嘛，同埋個保險費㗎嘛，所以佢係有責任咧，佢係可以咧問你哋去攞翻個副本。咁法例亦都要求咧，法團對第三者提出申索嘅時候咧，你係需要作出回應嘅。即係換句話說，當你收咗一啲第三者嘅索償咧，即係你就唔好擺喺櫃桶底收埋佢啦，你係有責任咧要去作出回應。如果第三者向法團提出一個申索，法團收到個書面嘅要求之後咧，10日之內咧，佢都要去話翻俾佢聽啦，法律咧係咪上面受到保障啦，同埋咧提供翻保險公司嘅資料嘅。咁呢個都係講緊一啲人身傷亡上邊咧，因為法例仲係涵括人身傷亡啦，所以呢個都係講緊喺人身傷亡上邊咧個要求嚟嘅。咁另外第三個保險產品，我想介紹俾大家咧，就係個僱員補償保險，即係我哋一般講嘅即係勞保啊，即係咧勞工保險嘅補償。咁僱主咧，香港根據翻香港法例啦，第282章嘅規定啦，咁所有嘅僱主咧對個僱員嘅責任咧，喺佢受傷期間，如果因工作而受傷或者死亡，同埋咧同工作有關嘅話咧，咁佢都要幫佢咧係要買一個嘅僱員補償嘅保險。即係業主立案法團咧都不失為例，都唔係一個例外嚟嘅。因為業主立案法團咧，佢有機會咧去委聘翻一啲直接員工啦，例如話管理員啊，或者清潔公司嘅清潔嘅員工啊咁樣。咁佢都係作為僱主咧，都係有責任咧要去購買呢一個嘅保險嘅。咁喺僱員補償保險裏邊咧，法例嘅要求又係點咧？咁根據翻僱員補償條例裏邊咧，所有嘅僱員咧必須要去幫佢去買保險，同埋承擔咧除咗僱員補償條例啦，同埋喺普通法裏邊咧對個受傷僱員咧個賠償責任。如果你冇買保險或者個保險過咗期未續好保嘅話咧，咁理論上咧你係唔可以叫佢哋開工。如果唔係嘅話咧，無論你話我係合約員工或者兼職臨時工呢一個咧，或者個年齡規定咧，呢個都係冇例外。所以如果你話嗰張保險單嘅話咧，記得一定要提前續保啦，即係唔好中間有個空檔期咯。咁法例要求買幾多錢呢？法例規定咧要購買個最少咧港幣1億元嘅補償嘅限額，以便咧佢如果受傷工人咧因工作而死亡咧，或者受傷嘅時候咧作出個賠償嘅。僱主咧，如果唔按照法例幫佢個員工咧去購買保險嘅話咧，呢個係犯法嘅。犯法嘅話咧，最高可以判處嘅罰款咧係港幣10萬蚊啦，同埋監禁2年。咁如果冇買到保險嘅話咧，僱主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咩咧？係個僱主要自己負責任。即係換句話說，如果管理公司冇買到嘅話咧，管理公司要負責。如果嗰啲員工係直接係個業主立案法團委聘嘅話咧，業主立案法團要負責。咁有時意外嘅嘢咧，真係意料之外啦。有時咧，可能嗰個傷亡嘅時候咧，可能都會好嚴重。咁所以咧，僱主咧應該根據規定咧，同翻保險公司咧去購買一個僱員嘅補償保險。咁賠償嘅時候點樣呢？如果根據翻法例裏邊咧，其實最高嗰個賠償額咧，其實係由如果係僱員補償條例下邊嘅身故嘅話咧，佢會根據個員工嘅年齡啦，同埋個人工啦，就會有所唔同嘅。咁最低去計算佢工資嘅時候咧，就係個年薪486300蚊啦。如果40歲以下身故嘅話咧，咁會係84個月嘅人工。咁最多嘅話咧，就係賠307200200蚊。咁你諗下，其實講緊都幾百萬㗎喎。咁所以咧，其實記得啦，如果你當你買咗保險，即係一定要買一個足夠嘅保險啦。咁如果40至56歲嘅以下嘅員工嘅話咧，咁就60個月嘅人工，最高嘅上限咧係219萬，219萬3000蚊。
咁56歲或者以上嘅員工嘅話咧，最多嘅賠償額咧就36個月嘅人工，咁最多咧就係1315800蚊嘅。咁你會見到咧，根據嗰個嘅年齡嘅上升咧，嗰個薪金咧賠償嘅數目係減低。我諗大家都可以理解嘅，因為都接近退休年齡啊嘛，所以即係佢會相對地會係低啲。咁如果佢唔係身故啦，永久傷殘啦，或者有時唔係永久傷殘啦，佢係因為呢個意外而引致到佢有一啲部分嘅傷殘，咁勞工處會幫手做判傷去決定翻嘅，唔使僱主決定嘅。咁佢判完傷，咁可能佢有5%、2%，或者係再比較多啲嘅永久傷殘，呢個就由醫生去判傷嘅時候決定啦。咁計算係點呢？咁用佢每一個月人工啦，乘翻96個月。再乘以佢嗰個嘅永久傷殘嘅百分比。舉個例子，勞工處判出嚟嘅時候，佢有5% 嘅永久傷殘，咁就係40歲以下嘅員工就係96乘以佢嘅人工，再乘以佢嗰個5%，最高咧都去到350幾萬。咁啊，如果72個月啦，同埋48個月嘅人工就係年齡比較增長一啲啦。咁最低，因為有啲人可能個part time 啊，或者嗰啲兼職僱員啊咁樣嘅話咧，咁佢最低嘅工資去計算嘅時候咧，就係每一年咧就係552190蚊。咁呢個都係根據翻我哋即係最低工資嗰個標準咧而去釐定嘅。咁另外第4個即係我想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建築全險嘅保障範圍。咁呢個建築全險咧，其實好多時我哋保障緊咧，就係當你去做裝修、大廈維修啊，或者你有一啲小型工程要去做維修嘅時候咧，去針對嗰一部分咧去做嘅。咁包括可能有時大廈要做防水啊，或者有時去整翻一啲水喉啊咁樣，呢個都係屬於建築全險嘅保障範圍嚟嘅。咁有幾部分去保。第一咧話明全險啦，第一部分咧就係保障翻我哋財產險，即係換句話說咧，你嗰個嘅工程裏邊嗰啲物料，或者工程裏邊嗰個費用嚇，保翻你自己嘅。咁合約工程裏邊嘅建築物料啦、臨時工啦，另外啦包括咗亦都保障翻一啲專業人員嘅支出啦，例如建築師啊、測量師啊、工程師嘅費用。咁另外第3部分有啲額外嘅費用啦，例如拆除一啲嘅清理嘅費用，即係你執啲泥頭啊、垃圾啊咁嗰啲嗰部分都係屬於嘅，或者去拆嘢嘅時候。另外啦，如果你有時要租用一啲設備嘅話咧，嗰啲施工嘅機器啊、設備咧都係要可以額外投保嘅。咁呢個保障咧就係保障翻喺個保險期內啦。一般個保險期內咧就係你嗰個工程嗰個嘅做工程嘅時間。舉個例子，譬如你1月1號做工程做3個月嘅，咁你咪買3個月咯。咁保險嘅期間咧，因為突發嘅意外咧而引致到嘅，咁包括火災啦、雨水啦，尤其是大廈即係外牆做維修嘅時候咧，你剝皮再鋪嗰啲瓦仔啊嗰啲嘅話咧，嗱第一你唔會揀風季去做啦嚇，因為落雨大。咁但係可能11月都試過打風嘅喎，或者都試過有黑雨嘅喎。咁如果你剝咗皮嘅時候咧，咁其實有機會咧有雨水咧有滲漏。咁呢啲都會係保障嘅範圍裏邊嘅，或者你啲颱風啦，甚至乎盜竊啦。如果係大廈嘅時候咧，就少啲盜竊嘅情況嘅。但係如果我哋譬如有時保嗰啲工程咧，嗰啲電線都有人偷，電線都會有人偷啊。咁呢一啲都係屬於個即係唔係第三者嘅財物，都係嗰個建築個全險裏邊保障範圍。因為你嗰個財產保險咧，本身之前話第一樣提出嗰個咧，因為佢唔保工程期間嘅嘢嘅。咁我諗大家都可以理解，因為工程期間其實有時而家啲工程費用都好貴，可能有時做一做個外牆維修講都100幾200或者幾十萬咁樣，咁所以咧嗰個係要另外去買嘅，同埋個風險亦都唔同啦。咁另外啦，喺有啲乜嘢嘅除外責任咧？嗱頭先咧就講咗就保啲乜嘢啦。咁有啲乜嘢係唔保嘅咧？自付額啦，即係話你係喺呢個工程裏邊，你哋希望可以慳翻啲保費。咁我自己咧有啲細嘅金額可以自己承擔得到嘅，咁你個自付額啦，即係我哋俗稱講嘅墊底費啊。咁你可以啦，或者你喺工程裏邊咧，個工程公司你同佢簽合約嘅時候咧，佢如果有延遲遞交做個工程嘅時候咧，有啲罰款有嗰啲 delay payment， 有啲罰款啊，或者係因為遲工而引致到嘅設計上面嘅錯誤啦。因為起嘅時候咧，佢個設計本身已經有問題㗎啦，呢啲保唔到。咁呢個實際損失係幾多錢去保咧？就係要到時發現嘅，或者你去點貨嘅時候先發現唔見嘅話咧，亦都唔會有得到。或者一啲自然損耗同氧化啦，或者你因為用咗啲有瑕疵嘅物料，
或者係唔合規格嘅物料而去做嘅話咧，咁呢啲都保唔到。舉個例子，譬如我哋好多時啲防煙門啊嗰啲咧都有規定係個厚度啊同埋啲大細。你用咗個唔啱物料嘅話咧，咁呢啲係保唔到，因為呢個唔係一個意外。因為保險一般嚟講咧，我哋就保意外、意料之外發生嘅事情啦。咁另外第二部分咧，頭先講咗咧就係財物本身啦，業主立案法團佢哋自己去買嘅時候嗰個責任。咁第二部分咧就係保障第三者啦，因為喺個工程期間、施工期間咧都有機會咧去導致到第三者嘅人身傷亡啦，或者一啲財物嘅損失啦。同樣佢好似我哋頭先講嘅公眾責任保險咁嘅訴訟費咧，亦都係包埋嘅。咁因為喺工程期間有機會可能係施工嘅時候跌咗啲嘢落嚟，整到下邊樓下架車，或者施工嘅時候跌咗啲工具落嚟，整到人。咁呢個都係第三者嘅責任保險裏邊去保嘅。咁適用於第三者嘅責任保險裏邊嘅除外責任啦。如果嗰個受傷嗰個人呢係嗰個嘅承判商，即係你嘅工程嘅 contractors 咧，個工程嘅承判商嘅員工。咁呢個咧唔係我哋第三者嘅保險嘅責任裏邊嚟嘅，因為你本身嗰個嘅工程公司個員工咧，佢係個僱主咧，係要幫佢自己咧，即係施工嗰個工人咧，佢係要個僱主要幫佢買保險。咁所以唔會係我哋第三者，佢唔屬於第三者嘅部分，或者嗰啲咧已經係屬於個承判商啦，或者係個工程嘅物料。因為頭先講過啦，工程嘅物料咧應該喺第一部分嗰度咧個全險去包嘅，就唔係一啲第三者嘅工程全險去包。咁另外個自負額啦，或者你任何咧你哋自己承諾或者喺合約裏邊嘅要求，咁我哋都係唔保嘅。甚至乎咧有啲工地，如果係嗰架汽車入咗去裏邊做嘢，跟住嗰架汽車本身我哋都唔保嘅，因為汽車咧我哋喺香港法例第272章咧汽車保險第三者風險條例咧都會規定所有嘅汽車咧自己要買第三保嘅。所以有啲工程嘅車入咗嚟嘅話咧，咁其實佢自己咧嗰個都係要佢哋都係要喺個汽車保險度保翻。咁投保嘅時候咧，我哋要留意啲乜嘢咧？投保嘅時候，第一你哋要去清楚知道嗰個保險嘅範圍啦。因為譬如好似有啲情況之下咧，可能啲工程嘅時候咧，佢哋未必買工程全險嘅，可能佢仲係買一個工程嘅第三者嘅風險保險嘅啫。咁嗰部分咧，咁你要知道自己買咗啲乜嘢啦，同埋保嘅時候有咩要求啦？係咪建築物管理條例裏邊個法定要求？頭先講過啦，最少要買1000萬啦。喺一啲第三者揾一個信譽良好嘅保險公司啦，喺保監局個網站裏邊咧都有講翻咧，有啲咩保險公司係攞咗牌嘅，咁一定要買翻一個，即係最好咧，亦都揾多幾間保險公司去報價咯。即係有時我哋貨比3間，等於你做工程都係啦。咁另外啦，如果係建築物管理條例裏邊咧，你都記得啦，20A 條裏邊咧都規定翻嗰個採購嘅安排啊。咁你如果係有需要嘅話咧，都要做招標或者業主大會啦，開翻。另外啦，投保嘅時候咧，必須咧係以法團嘅名義去保，尤其是咧嗰張第三者嘅公眾責任保險。咁另外投保時咧，亦都要提供正確嘅資料俾保險公司。如果唔係咧，你會影響呢張保單嘅有效性嘅。咁甚至乎咧，你俾一啲虛假陳述或者一啲失實陳述咧，會引致到咧你嗰張保單係無效嘅。咁所以填嘅時候咧，法團應該咧要問清楚，同埋填翻清楚啲資料。咁如果唔清楚嘅話咧，咁亦都話翻俾保險公司聽唔知道或者唔確定，甚至乎如果過往有啲意外嘅話咧，都要做一個記錄都要申報翻。咁同埋咧，亦都要了解翻第三者嘅風險嘅保障範圍啦。頭先講過啦，每一個案裏邊咧，喺保單裏邊每一次事故裏邊咧，係唔會超過佢嗰個限額啦。如果你大型屋苑嚟嘅，可能1000萬未必夠啊，咁你咪要買翻大少少咯。根據翻最少係1000萬啫，法例規定。咁法團咧投保嘅時候要考慮嘅其他地方，包括咗你本身嗰個法律同埋合約裏邊嘅要求啦，其他相關嘅組織嘅要求啦，例如你哋去做工程嘅時候有咩要求俾佢啦，市場有慣例啦，保險公司報價嘅時候嘅條件啦，法團本身你嘅經濟預算啦。因為有好多時，譬如話你話我哋個 budget 好細啫喎，或者我哋個工程都好細啫喎，我哋唔買工程全險，就咁買工程第三者保險得唔得啊？其實係可以嘅，法例上邊法例上面工程嘅係冇規定咧，一定要買保險嘅。咁但係調翻轉，如果有時話一啲細嘅工程，可能再換條水喉，咁可能你其實咧第三者保險咧，你覺得你自己都足夠嘅，咪可以咯。但係第三者嘅保險我就唔會建議大家唔買嘅，因為我覺得第三者好多時，因為你如果買全險，譬如你個工程係10萬，
你最多冇晒啲嘢燒晒，咪10萬咯。你自己可以去計算得到。但係第三者，你話你做工程嘅時候跌咗啲水喉落嚟整親人，你整親嗰個唔知係咩人啊？原來後生㗎，甚至乎可能小朋友嚟嘅，可能嗰個法律嘅費用係好貴嘅。咁所以咧，第三者嘅保險我就唔會建議大家唔買嘅。即係調翻轉，你話如果你全險，你就量力而為啦，自己去決定翻啦。咁當然買咗嘅咪多個保障咯。但係起碼嗰個唔係法例要求嚟嘅。但係譬如話你係公眾責任保險啊、工程嘅責任嘅第三者嘅保險啊，咁呢啲咧我就會好建議大家咧，即係唔好慳呢啲錢啦嚇，因為有好多時咧意外就係意外啦。咁同埋亦都要留意翻啦，如果你個屋苑人流比較多啲嘅，喺銅鑼灣灣仔嚟嘅，喂調翻轉喺呢啲人多嘅地方咧，我建議你咧1000萬咧考慮下係咪足夠嚇，咁可以睇翻。咁另外咧，亦都係啦，當有意外發生嘅時候咧，就唔好有任何承諾啦、拒絕或者出價約定啦。其實咧，你有意外發生嘅時候咧，就要通知翻保險公司，千祈唔好遲喎。遲咗嘅時候咧，引申到咧保險公司做唔到調查咧，令到你咧嗰張保險咧都會有機會失效嘅。咁你即刻通知翻保險公司，收到任何法庭傳票或者第三者嘅索償文件，唔使你哋搞嘅，交俾保險公司搞啦。我哋都有專業嘅團隊去處理嘅。同埋有好多時咧，我哋都會派公證行啦，或者甚至乎保險公司自己親身落嚟做調查啦。你記得咧，保險公司落嚟調查唔係要 check 你嘅，佢係你嘅伙伴嚟嘅。其實佢係想知道個真相。無論你有責任或者冇責任，我哋都想知道。係冇責任嘅，咪幫你抗辯咯；有責任嘅，又即係發覺都係有法律責任，我哋咪盡快幫你賠錢咯。咁所以好多時咧，記得唔好覺得係咪 check 我啊？其實冇嘢 check 你，我知道件事發生咩事嘅啫。咁頭先講過啦，亦都有工傷嘅時候咧，亦都係盡快通報翻啦。咁如果詳情，亦都可以 refer 翻勞工處嘅網頁啦，都有嗰啲資料嘅。收到任何檢控文件，交俾保險公司處理，同保險公司合作。咁我有幾隻個案分享啦，用啲實際嘅例子等大家咧容易明白啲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吊船嘅撞毀咗個住戶嘅玻璃外牆啦。咁天鴿啦，打風期間咧有個吊船咧搖搖欲墜，跟住撞爛咗個玻璃啦。咁撞爛玻璃呢一個咧，咁有機會係業主嘅玻璃嘅話咧，有機會同法團追究。喂，你有冇揾一個合格嘅吊船公司咧？打風嘅時候有冇做好一啲嘅預防措施？點解仲開咗個吊船唔鎖好佢咧？係咪點解唔做一啲預防措施咧？咁樣。咁另外咧，點解會有嗰個第三者風險條例咧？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催化劑嚟嘅。喺如果大家都記得有個添喜大廈喺香港仔咧，曾經嗰陣時未有法定保險嘅時候咧，就係佢有一個商業用途嘅酒樓啦，咁租咗出去啦。之後咧個酒樓咧個魚缸嘅伸延部分咧，因為即係日久失修而引致到咧成個魚缸都跌咗落嚟嘅嚇。跌咗落嚟嘅時候咧，同一時間整到好多人。咁喺呢件事嘅時候咧，咁1994年未有法例啦，一死13傷。咁你話嗰個酒樓梗係關事啦，係咪先？咁但係咧，你話其他法團嗰啲關唔關事咧？酒樓咧，咁之後其後咧就已經執咗笠㗎啦。咁另外咧，佢本身酒樓係持牌人咧係負責50% 嘅，但係跟住執咗笠啦，冇得告啦，或者告唔到啦，業主咪要負責咯。大廈法團15%，物業管理公司法庭判咗15%。一樓業主15%，拆除嘅漁工公司都要負責5%，個個都要負責嘅呢件事上邊。其實業主立案法團即係邊個負責啊？咪即係業主咯，係咪？咁所以咧，佢哋咧就發現咧，喂，一共賠呢個一死13傷，賠咗3325萬。跟住最後咧，小業主咧，因為有多間公司全部清晒盤啊嘛，每人要賠25萬。即係你諗下，你買個保險，老實講，保險費都未必會收你25萬啦，仲係一個住戶。咁所以呢啲錢係真係唔好慳。所以咧之後法團即係政府就會發現，咦喂，如果原來冇第三者咧，有機會引到呢啲情況，其實嗰啲公公婆婆好慘啊。咁啊，所以咧佢就之後咧就成立呢個業主立案法團咧，就規定一定要買啦。第三個個案咧就係個酒店嘅鋁窗脫落啦。酒店鋁窗脫落嚟，砸死咗一名內地嘅旅遊客。清潔公司抹窗嘅時候推落嚟，雖然酒店就唔關你哋業主立案法團事，但係同樣嘅情況都可能業戶嘅時候會推咗隻窗落去嚇，或者管理公司嗰度有窗推咗落嚟，咁都要負擔民事責任。另外呢一個啦都好得意嘅，呢個真係一個平台花園嘅屋苑啦。佢哋9隻咧，佢哋有受傷，因為咧佢哋咧清潔公司咧去做滅蟲嘅時候啊，咁咧跟住咧就有隻狗仔就去行花園啦，喺即係平台啦，跟住咧就聞到啲殺蟲劑。
跟住咧翻到去咧隻狗仔嘅時候咧就失禁啊，睇醫生就話佢有嗰時咩懷疑咧同滅蟲工作有關，呢啲都會有機會索償嘅喎。咁第一咧，你做呢啲情況嘅時候要做啲咩咧？管理公司盡咗佢責任，出通告啦，幾時施藥、時間、地點去幫佢哋啦。咁通知佢哋會有機會有呢啲事件啦。施藥嘅時候有一啲就請公眾人士唔好接近啦，因為唔一定係狗仔嘅，可能有時老人家都會有機會，係咪？咁另外啦，進行咧滅蟲嘅工作嘅人士咧要做適合嘅保護衣啦。遵守翻通告上面指定嘅時間啦，即係你話3點到5點咧去做咧，就3點到5點，真係改咗時間嘅貼通告。另外啦，計劃好清楚啦，同埋關閉施藥嘅地方。咁最後一個個案啦，僱員補償保險裏邊咧，大廈清潔姐姐去清潔嘅時候推落樓西，即係落樓西倒垃圾嘅時候整親燭火，呢啲都係屬於工傷嘅部分。咁有多時叫翻清潔姐姐着翻工作鞋啦，搬嘅時候唔好搬得太重啦，分幾次搬啦，有需要揾工友協助啦，保持視線良好啦，有時叫管理員都幫下手，見到阿姐姐都提醒下佢啦。咁另外呢個就同工程有關啦，呢個咧就係個大廈做工程嘅時候咧，有啲建築物料咧留咗喺個大廈附近，引致到咧有個火燭。咁有好多時咧，我哋責任喺邊個咧？發生係半夜定係日頭定係點樣咧？邊個留下啲火種咧？有時可能有個居民掉個煙頭落嚟，你未必揾到係邊個嚇。咁所以建築物料堆置地方，你做建築嘅時候咧，都要俾翻個位去放，同埋記得要去清翻清楚啦。另外啦，抗辯啦，你有冇做咗管理足夠嘅措施咧？同埋最後咧，先至決定個賠償。咁你見到保險公司都會做一連串嘅調查，唔係話一有意外就一定係你關你事咁樣。